專車準備開出啦，大家坐穩啦！呢架全港最快嘅漢堡車正喺軌道上全速前進，出發收集新鮮嘅材料，熱辣辣嘅麵包、香噴噴嘅牛肉，仲有芝士、生菜同番茄。但係弊啦，竟然有兩位漢堡神偷捷足先登添。究竟呢班可愛嘅小車車可唔可以喺漢堡神偷手上面搶回佢哋嘅食材呢？咁我哋一齊欣賞呢一場充滿速度同埋味道嘅大挑戰好嘛？我哋俾啲掌聲佢哋！歡呼！兩個漢堡神偷都值唔值得大家俾啲掌聲啊！我哋都好耐冇見到漢堡神偷啦〜